又會突然間落咁大雨都有嘅。咁樣聽日仲去唔去到露營㗎？係少夫啊，又會一早帶定遮嘅。今朝天氣預告唔係話會好好天咩？你話天氣預告啊，而且仲係今朝嘅，呢啲咁舊嘅資訊一早已經靠唔住噶啦。天氣呢樣嘢瞬息萬變，轉個頭就會唔同晒噶啦，所以要成日睇住雨雲嘅去向先得噶。哇，真係好犀利啊！梗係咧，佢做嘅天氣預測仲好準確添嘅。而家呢場雨過多10分鐘就會停噶啦。你講真嘅？而家就唔重要啦，最重要係聽日去露營嗰陣天氣點樣啊？預測點樣啊？呢一層個預測話今日黃昏又會開始落雨，然後更大件事係聽日會落足1日雨。哦，如果係咁，唯有放棄去露營。大家可以放心，聽日一定會好天嘅。喂，係咪講真㗎？係就太好啦！你喺度亂講乜嘢啊？你睇下呢度啦，係直接連到氣象衛星嘅最新資訊嚟㗎。其實你呢啲嘢先至最靠唔住。總之我話會好天就會好天，我話一定會落雨啊！好天咁點先？吓，你咁好啊？輸咗嘅話，俾人教訓3下。我哋嚟緊有好戲睇啦！我個名叫遊子，平時最中意悠悠閒咁樣食雪糕，好快就會好天㗎啦！悠閒之子即將上映。媽媽你唔好咁樣啦！喺梅雨季郎心真係麻煩啊！聽講到咗黃昏就會開始落大雨添。我頭先都話咗唔會落雨噶啦，會好天，會好天。大雄，你喺度做緊咩啊？我練習緊教訓人，因為我同少夫有個約定啊！唔好講呢啲住啦，天氣係咪真係冇問題噶？呢件事一於包喺我身上啦，睇下先。天氣霜，再加上呢，只要放呢啲卡入去嘅話，就可以創造出任何天氣噶啦。俾我睇下，俾我睇下。咁嘅話，首先就試下放呢張密雲嘅卡入去啦。呢次就淨係呢間房嘅範圍啦。睇下密雲出緊嚟啦，真係好得意啊！哇，係積雨雲嚟啊！呢種雲另一個名又叫積亂雲，累積到一定程度就會開始落雨噶啦。頭先場雨就係一個好例子。哦，係咁，我哋下一個就試下落雪嘅卡。哇，犀利啊！好嘢啊，好犀利啊！啊，雖然係凍咗少少，但啲而家咁啱係做緊無敵超人啊！唔記得咗添，咁樣睇唔到電視噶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呢張卡如果喺外面用嘅話，就可以令到呢帶出太陽變到好好天，到時啲衫褲就會好快乾啦。即係聽日都可以用同一招令天氣變好啦。冇錯，就係咁啦。原來係咁，你哋去露營。不過你睇下呢隻燕子飛得好低啊！咁嘅話代表會落雨？係啊，因為當低氣壓靠近，濕度就會變高噶啦，咁樣就會令到燕子中意食嘅昆蟲喺地面附近出現。原來係咁啊！哇，一天都光晒啦！好似變好天咯喎！點解會咁樣㗎？好嘢啊！好天嘅話，我哋咪可以去露營咯。但係咁樣嘅話，我就要俾大雄教訓一餐嘅啦。太陽出嚟啦！太陽出嚟啦！要快啲晾衫先得哦。係啊，真係少見喎，實係大雄啦。咁反常，唔通夏天會落雪？大雄，哆啦 A 夢，快啲落嚟啦，有茶點食㗎。嚟啦！你哋喺度做咩啊？即刻執翻乾淨佢！我哋搞到連茶點都冇得食，但係算啦，只要有咗呢樣法寶，就一定會贏小夫。大雄，我哋而家首先要清理好呢堆雪先啊！用起風嘅卡，就要用風吹啲雪去外面呢。
風力真係太強啦！對唔住啊！唉，搞到亂七八糟添。哎呀，我張天晴卡唔見咗啊！吓，冇咗嗰張卡我就麻煩啦。應該係頭先由窗口吹咗出去啊！咁嘿，我猜，果然係咁啊！我唔會搞錯嘅，聽日一定會落雨。唔好靠晒雙手，要用腰力出拳。係咪咁啊？啱啦，用力啲。你點都一定要揾翻張卡。大雄，張天晴卡咧？完全揾唔到張天晴卡啊！啊，咁冇咗張卡會變成點啊？應該係跟翻天氣預告，即係會落雨咯。我睇下隻貓而家都。咦，小夫你進步咗好多啊！30下就差唔多啦，不過你要俾到等同60下，唔係應該話要俾到120下嘅傷害大雄先得。你講嘅啫，係咪淨係咁啊？可以試下自己整翻張卡。我記得上面嘅公仔應該係咁樣嘅，我哋就用呢張卡試下啦。今次一定要成功至好啊！佢喐咗啦，真係太好啦！好痛啊！果然都係用翻原裝嘅卡先有用啊！真係開始落大雨啦！好 ，1 2 1 2。好啦，我而家已經冇嘢可以教你啦。我好期待聽日啊！我哋行啦。OK。係咁點算好啊？我借呢個煲俾你啦。係咪帶住佢嘅話，天氣就會變好噶啦？唔係，純粹令你俾人教訓嗰陣冇咁痛咋。今晚要通宵趕工先得啊！夠啦，我唔理啦。哦，啊！好好天啊！良心，良心。哆啦 A 夢，原來你喺呢度啊！我唔記得咗，我仲有收集雲嘅桶啊！今日咁好天，原來係哆啦 A 夢你整出嚟嘅。我已經將呢一帶去到山上面嘅雨雲，全部吸晒入去個桶裏面呢。好嘢啊！咁樣嘅話，玩得開心啲啦！哆啦 A 夢始終都係最靠得住嘅。早晨啦！好彩今日好好天咋。真係估唔到啊！最後都係大雄你贏咗小夫啊！難得而家冇落雨啦，大家一齊開開心心去露營啦！大雄，呢個好味啊！好味。呢個好好味啊！啊，係啊，係貓仔啊！哦，佢喺度洗緊面啊！感覺真係唔通，有某個地方就快落雨。但係天氣好成咁喎。絕對冇呢個可能啦！咁樣應該差唔多啦。收埋先，咁但個桶究竟收去邊度好咧？衫褲攞出去晾先得。